動物馬戲團，盛事上嚟睇下，一個充滿魔法、樂趣同歡樂嘅世界。動物馬戲團今日喺度，有開心嘅動物帶路。狐狸嘅戒指大師帶領呢個節目，佢用一定冇漸就可以出發啦。螺旋蛇喺空中流曲雜技翻轉，到處旋轉。馬戲團喺呢度，空氣中充滿住歡樂，由蛇嘅翻轉到隨處都好玩。霍士富隻有魔法可以分享，快啲上去好玩嘅地方，到處都係 feel。老虎立方提玩緊雜耍，用播全日都係鮮豔嘅顏色。雞仔周圍做小丑，用佢四圍嘅招式令你笑。佢頭上有個牌，同埋佢對眼眨咗一眨眼，佢會令你麻麻地。馬戲團喺呢度，空氣中充滿住歡樂，又雜耍又得到小丑嘅搞笑天賦。笑聲同歡呼聲隨處飄飄，你參加樂趣，呢個係我哋所有人都分享嘅歡樂。間奪了歡樂嘅魔術師，佢一拍翼魔法就閃閃發光。所有動物朋友圍埋一齊，大結局有開心嘅聲音。佢哋一齊鞠躬，群眾開始歡呼。動物馬戲團就喺呢度結束咯。馬戲團喺呢度，空氣中充滿住歡樂，由魔術到樂趣，我哋都分享。大結局嚟啦，笑容到處都係。動物馬戲團展示咗我哋有幾咁關心。喺大頂下面，我哋笑住歡呼，友善嘅動物帶嚟歡樂咁近。燈光發光，柔和心感覺輕盈，動物馬戲團感覺溫暖同明亮。所以鞠躬係時候講晚安，動物馬戲團真係好開心。燈光褪色，星星閃閃發光，直到下次我哋見面，喺馬戲團嘅光線下心流。動物馬戲團，城市動物馬戲團。